介紹呢條裙超級 flare 好靚，咁佢係好有 volume 嘅一條長裙款嚟嘅。咁啊腰圍嗰度咧，佢係做咗一個橡筋腰，咁下擺咧嗰個位咧，佢就做咗啲 waffle，同埋咧有個好特別嘅紅色 print。千祈唔好以為個 print 好大個，但係其實咧喺佢啲皺褶中咧，佢會若隱若現嘅。咁你可以好似我哋咁樣襯個有少少造型嘅 T-shirt 咧，已經好簡單出到門㗎啦。咁啊或者你襯一啲 fancy 嘅 blouse 都得。咁我哋就中意簡約少少，有少少玩味嘅配搭。